迎大家收聽，請你好好放低放低啲乜嘢啊？放低你嘅少女心事，感情台，放開啲啦，香港人！你有壓力，我有壓力喎。鹹鹹濕濕老屎忽，怪談實錄。你望下你後邊。喂，要嚟第一集嘅，請你好好放低。我係 Kenneth。哈利，嘿，今日咧上太空，今日我哋一齊上太空人。唔係啊，近排真係有班女上太好空多太空 ，Katy Perry。係喎，不過我哋今日唔係講上太空，我哋今日係另一種太空今日係講 local 香港好多年輕人上太空。嘅遊太空人。但係喺上太空之前，都請我哋嘅陳大師。唐又係陳大師大佬，係，唔好咁，大家都係陳大師。唔係我哋真係要擔翻陳允用大師，有我係揾用大用大師，師，有撚用有撚用。咁咧呢個 fun fact 咧，本人覺得幾得意嘅。咁喺18幾年嘅尾至19乜年嘅頭啦，我唔係好識嗰啲世紀啦。即係總之19世紀末到20世紀頭。係啦咁啦。咁咧當時咧有一個大部分嘅女性咧都會好踴躍，好中意咧一個 treatment 嘅。呢個 treatment 咧叫做 pelvic massage。咁 pelvic 咧應該係個盤骨嘅 massage。咁好多時咧一啲無論點講你要生小朋友啦，或者純粹淨係要去 maintain 女性嘅 pelvic 健康咧，好多女性都會去做呢樣嘢嘅。咁呢一個嘅但係點解盤骨有咩唔健係啦，呢個康咧？ treatment 其實係咩嚟嘅咧？係真嘅呢個 treatment。呢個 treatment 咧就係點講咧？係我相信係真啦嚇，因為有幾個唔同嘅 article 都有講到呢樣嘢嘅。咁係啦，咁呢個咧 Oxford Academic 入面都有講過㗎嚇。咁咧所以當時就係咩咧？一啲譬如你睇 physio 啦，會有啲 physician 啦，然後有啲midwife 咧就係接生嘅姑娘啊，都會咧幫呢啲女仔做一個 pelvic massage，去達至到咧最好嘅效果嘅。咁呢個效果其實係咩咧？就係高潮啦。但係當時呢啲女性咧唔知道係咩嚟嘅，咁所以咧佢哋淨係覺得 Oh my gosh 呢個好正，呢個醫生好正睇呢樣嘢。即係有人幫你 fingering 咯。係啊，但係因為以前嘅女性係唔會知道係咩嚟，佢哋係咪亦都冇概念可以自己摸自己嘅？即係唔係啦知有呢樣嘢。同埋唔好忘記當時嗰個年代好多人都係 Catholic 嘅，好多都係信緊天主教或者係基督教嘅話，基本係唔會掂自己嘅，所以佢哋根本就唔知道係咩嚟，係一個冇 exposure to 咩叫 masturbation 之下咧，佢哋睇呢一個醫生嘅時候就會覺得 Oh my god， 男士女士啊，做呢個女士男士以前嘅醫生係冇女人醫生嘅，以前係得男性嘅醫生㗎。就係除咗接產士就係女性咯。講呢樣嘢喎，睇嗰套戲近排好似係就係講一個醫生，佢想做醫生嘅男人，但係佢做唔到可能外科啊或者內科嗰啲咁啦，佢就選擇咗做呢一個項目嘅醫生。近排睇嗰套戲， pelvic 係啊 pelvic massage 即係佢遠嗰啲叫咩遠近馳名嘅手指咯。家庭英係啊，真係以前年代嘅你可以寫ancient pelvic massage 咁，你都會揾到。其實係啦，就係咁啦。咁呢個就我嘅分法啦。原來以前嘅人咧係未識搞自己嘅時候咧，係會揾專業人士搞自己㗎。呢個都有7分至8分。而家轉咗咯，啲人變咗去叫雞嗰啲咯。唔係啊，女士啊，會有叫鴨咯 vibrator 啊，會有好多自己嘅方法。但係以前嘅人因為信教嘅關係，所以冇掂過自己，而唔知原來係咁㗎。我好似聽過一樣嘢叫找縫巾，就係類似係咯，咪就嘅。係而家呢一樣而家嘢咯。先有㗎，找縫緊大佬。係啊，唔係一直咪類似嘅近呢而家2年先有啊。哇！哦，呢個都係分咁佢哋都分啊咁佢哋做呢個 massage 嘅時候，咪都上咗太空咧？可能會舒服到上太空咯。咁就唔使太空遊啦。但係而家冇呢啲醫生就要太空遊啦，係咪呢個啊？太空遊咧，即係我係強烈一定要同大家講一次。成日講嘅醫托米子係咩咧？咁係啦，伊托米茲究竟係咩？首先我要同大家講太空遊咧，入邊有個成分就叫伊托米茲，英文就叫 etomidate 啊，希望冇讀錯。咁咧佢就係一個係受法律嚴格規管嘅麻醉劑，係做手術時候咧幫你鎮靜同埋去叫放鬆你個身體，放鬆晒個身體嘅，係需要醫生處方你先可以用嘅。咁但係唔知點解咧，喺2024年尾到2025年頭嘅時候，突然間就出現咗呢樣嘢。首先啦，呢樣嘢已經係要規管㗎啦。咁同時佢係用一個乜嘢嘅形式去流出呢個市面上咧？真係好似支電子煙咁見嘅電子煙咯，而咧判別唔到入邊嗰支係乜嘢嚟嘅。咁俾多少少additional 嘅 fact 大家啦。其實咧，如果喺街度捉到你有電子煙咧，
係唔犯法嘅。係而家下年開始啊嘛，有下年4月開始。係唔犯法嘅，但係你買賣同出入境咧就大鑊噶啦。哦咁同時犯唔犯法啊？咁唔犯法住，係而家係過渡期啫。咁同時即係遲咧，啲啜都下年唔得啦4月開始就唔啜得如果有人啦。周到你咧，佢攞你支嘢去檢測，入邊係太空油有呢個etimidate 嘅一個成分咧，你就仆街噶啦， Okay. 都可以坐監噶啦，或者罰錢啦。咁同時咧，最變態嘅就係你有冇睇過咧？佢哋係入邊會溝其他嘢嘅，冇係可能會大麻啦，或者 K 仔，即係其實就好似以前咧嗰啲人食白粉咧，睇門徒，唔知大家有冇睇過門徒？劉德華咧就係將啲牆就話咧佢嗰啲貨好靚，就唔會溝其他嘢嘅，但係有啲不法嘅商人咧就會溝呢個玻璃粉啦，同埋長灰入邊嘅，令你容易啲吸食。咁而呢樣嘢咧，其實其實唔係容易吸食。食，佢係想將一嚿磚劏開多4嚿賣出去啲啦，咁啊不法係商人，其實原本呢件事已經不法啦，係嘛？係咁就好黐線嘅，一樣嘢唔夠，俾3、4樣嘢你，咁即係同埋乜都有，食到你一定即係即係爆一支一味爆炸咯，個人會直接係啊，即係你買一送三咁你會見到咯，入邊有好啲小多嘢。朋友咧喺輕鐵咧，喺度點下點係下啊係，啊，我見到好多片啊近排。嗰12、3咩歲。餐廳都有僆仔食係啊啊，黐線。好癲嘅位就係因為咧，據說咧，首先海洛英咧已經係世界上最容易上癮嘅一個毒品啦。 OK，唔係海洛因海洛英 heroin 係哦 heroin。咁而呢個嘅太空油咧，係仲容易上癮過佢嘅，一下就搞掂你㗎啦。喂，仲要勁方便喎！屌你真係啜一啜。你想象下，你喺房度，你諗下你嗰啲白粉，你又要我明啊，即係佢咁容易上癮係一咧，因為好易吸，二就好撚平咯。係啊，好撚平。超平。係講緊即係我唔係想 educate 大家，但係 IG 係會有 page 賣嘅。不過而家有好多警察都係用呢個方式放蛇去捉咯，屌嘅但係都啲靚仔都難捉賣嘅人。我捉賣嘅，捉賣嘅人，嗯因為我前嗰排睇，我唔記得係東張定係邊一個 news channel 就有啲記者放蛇，咁、原來佢買呢一個太空油嘅方式咧，你當買多就越嚟越平啦 let's say 可能一支300蚊咁樣，咁你平到可能係百零蚊一支，你要買幾廿支咁樣，咁有啲即僆仔咧係幾個。麥 share 個半麥當勞有餐價錢啫啲喎人咧，中學、大學生啊，係講緊係入貨嚟賣俾自己啲同學。哇勁仆街，真係係啊，每一支可以賺個得咁樣咯，因為佢日落因為佢用120蚊買翻，用300蚊買翻出嚟，但係呢樣係累死身邊所有人。都佢唔會知㗎，佢覺得爽㗎嘛，佢覺得好都賺啊癲嘛啦！係喂，大佬，你又犯法，你又危害自己同其他人嘅生命。同埋唔驚㗎嘛，啲反應都幾癲㗎喎。佢爽啊嘛，覺但得係佢哋啲反應係唔係正常任何其他毒品嘅反應，真係喺度震啊！唔係呢個空間咯，即係喺度真係好似上 swing 咯咗太空咁咯。你有冇睇啲？我記得有一個 thread 喺度笑話政府嗰啲 poster 咧，整得好撚吸引。啊！佢話好似講到啜撚完真係上太空好撚迷幻好撚正咁樣咯，啲人講佢話搞錯啊！你整啲咁樣嘅宣傳單張，所以就係咁賣啦。台灣個譯名幾好嘅，喪屍煙彈，你食完知個喪係啊屍，屌你我就會卻步啲你嘅。話你上到太空喎300蚊，因為我覺得太空油就太正啦，個名啊改屌，你喪屍人差唔多啊，真係。同埋其實咧，即係我諗細小朋友或者中學生食毒品呢壇嘢咧，其實由細到大都有噶啦，以前年代都有噶啦。係但係太容易接觸咯，而家係而家係太緊容易你啦。以前你食粉咧，係貴㗎你食個鼻會見到啦，人哋周到你啦，係同埋好貴啦。咩食冰你又要好似點火嗰啲咁啊嘛。你喺學校或者屋企你係做唔到呢件事，大家唔係咯。你去小息啊，或者Miss 我想去廁所，咀兩啖翻嚟就點黐黐孖筋。仲要你嗰啲太空油冇味嘅喎。係啊，咪所以佢哋咪喺嗰啲打邊爐啊嗰啲地方，咪就係因為嗰度地方抽煙好，即係抽氣好勁嘛，所以你食咗都冇人知咯，好撚癲啊！屌老母唔！係，但係個問題其實你哋即係唔知佢哋有冇諗過咧？你上咗癮之後，你每日都要食嘅話，你點算啊300蚊一支啫嘛， ？300蚊一支喎，大佬，真係你中學生嚟嘅啫喎。哦咁啊，你中學生喎，中學生嘅但你唔食 pocket money 有幾多啊？有啲幾千啦，有啲一個月幾百啦，都有係咧，聽過因為我記得我細個係300蚊一個禮拜，咁即係我唔食，我放學之後唔去食零食一個星期，我就可以食一個星期嘅太空油咯。佢而家係好鼓勵嗰陣時嘅自己去食太空驚啊大佬！油。我而家突然間為啲青少年好撚驚，我心諗佢哋一聽到覺得咁容易 access 㗎，等我又去試下先。咪就係好恐怖咯！即係諗下呢樣嘢唔監管得好勁嘅話，就係咁樣發生咯。但係個問題你會
血壓下降、肌肉抽搐、嘔心、頭痛、昏迷或者幻覺。咁點解要食啊？唔係，其實放鬆咯，想逃離呢一個世界但係幻覺、嘔同埋陳主任，我想問頭痛喎。係其實青少年點解要吸毒咧？真心想知嘅。我覺得係覺得呢一個世界太多負面嘅。屌都咁差啦，咁咪食咯，唔想呢個世界噶啦，冇所謂啦，起唔到身，即係有個我覺得係朋輩壓力啊。有朋輩嘅壓力嘅，但係有啲睇唔開咯，即係覺得呢一個係 my way out 唔 of 緊要啦 escape of 呢個 reality， 因為現實中實在太差啦。屌呢度有地震，嗰度又話讀書好辛苦，係啊，唔想面對呢個世界嘅一切咯，覺得世界所有嘢都係灰暗嘅垃圾。係啦，地球將會毀滅㗎啦，我咪去我嘅係咯，佢出世於一個一出世已經有 greenhouse effect 嘅係啊，你諗下，世界可能佢嘅童年有幾年係戴撚住口罩，然後唔使翻學嘅，突然間哦即係喺佢哋嘅眼中，人啦，又俾人呢個世界係啦滅亡㗎啦。我哋嗰陣時經歷都係沙士啫，頂係啊多一年都冇咩啊？3個月啊，沙士係係咩係啊，我唔記得幾耐啦嗰陣時得幾個月㗎咋我嗰陣時幾歲啊？幾歲啊？得幾個月？係啊咩啊？你我翻緊我翻08年啊嘛緊小學嗰陣時係㗎。03年啊，留意翻啦我。翻緊咩？我2000年翻小學1年班。咪2年班左右嘅事係啊幾啦。歲係啊，係咯一防驗小包，我記得嗰陣。喂但係我係嘅係，Covid 咁長時間唔。係啊，首先 Covid 係好影響，同埋就係科技咯，科技太撚發達啦。嗯，佢網上面乜撚都睇到，真乜撚都係講真，你買到 IG search 太空遊已經係你會揾到啲 page，不過佢冚得快嘅，即係嗰啲 page 係可能1日2日內開嘅新 page 出嚟嘅。嗯，咁我會奉勸大家千祈唔好撚試，因為你唔知嗰個 page 係咪警察開嚟放蛇捉你哋唔。係，實首先唔好講俾咩人捉先啦，大佬。屌，首先呢樣嘢啦，你個人會死啊！啲人係唔知死嘅，即係覺得我明知呢樣嘢係毒品，但我就係要試咯。咁有啲人都未死，我想知下啫嘛係啊，佢哋都係嗨下迷下啫，唔會死嘅。有啲人，因為我以前細個係呢啲心態，所以我冇必要講，就係有啲人係聽完啲所有嘅點樣傷害身體都好，係咩試都唔下先啦撚 care，因為佢唔錫身咯，佢覺得我唔介意咯。仲有本錢。係啊，我有後生冇所謂咯，但係唔好癲啊！即係首先呢一樣嘢點解你唔。試下笨豬針啫？點解要試太空遊啫？屌你！笨豬針幫佢逃離唔到呢個世界，呢一個係你搵我啊嘛吸，你一吸一啖你就即刻可以唔使喺呢個空間，係真你個腦去撚咗其他地方，你唔使 process 喎，你好似突然間吸完之後你去咗發夢咁樣咯，你好啲瞓撚着咗，你個意識去咗其恐怖，唔好再他地 sell，方，唔好再 sell，唔好再 sell。幾撚恐怖啊！你諗下，喂，其實咪就係由咩酗酒啊？佢個樣真係同 Vape 一樣樣噶喎。佢係一個 fake 嚟嘅，換咗個頭啫。係咯，即係我意思，佢個成個 design 呢個樣係同一個 Vape 冇分別，所以你喺街係會揾。因為點解咧？因為嗰啲 jewels 啊成啊，佢個 design 係唔同樣噶，但係佢呢個嘢係同食 Vape 係一樣樣，所以根本冇人會捉唔係咁到呢，which 我覺得佢下年開始禁屌，如果佢整埋啲味道就撲街啦，咩整埋啲咩有屎味啊，士多啤梨味啊，有啲 fake 咁啫死得。嘛。吸到咩啦，半身炭啦，行唔撚到啦，啲肌肉喂，同埋個到。肺係會花晒啊！即係我都唔好講其他點唔點嘢先。翻唔到轉頭㗎，你危同埋害咗你個你喺度身體食緊一之後啲放鬆肌肉嘅嘢，我覺得都幾危險。屌你係咁吸緊麻醉藥，我會諗緊係啊第一樣嘢就係失感咯，係啊會啊你會大小二因便失為感。我想講一個好唔知大家係咪覺得誇張嘅故事啦？但係我記得我老公細個嘅時候，因為英國好多人咧，好細個都會有食毒品嘅。咁而佢食嗰個毒品咧，我唔知 ketamine 嘅中文係乜嘢， K 仔安非他命係啩？咁總之咧，呢一樣嘢咧係一個馬嘅 muscle relaxant 嚟嘅，即係幾放鬆肌肉嘅。一隻馬咁撚大隻嘅話咧，所以放喺個人身上，人係會 high 啦。咁因為嗰個男仔咧，佢哋係可能夜晚去玩咁樣，跟住嗰個男仔成日冇翻屋企。第二日嘅時候，佢阿媽當然有報警去揾啦。最後咧，因為呢個男仔咧唔係因為 OD 死嘅，呢個男仔係因為食咗好似而家你講太空油咁樣，太空油都係 muscle relaxant，佢就係會令到你啲肌肉放鬆，所以佢哋喺度震，因為佢想喐，但係佢啲肌肉好放鬆啊嘛。咁所以嗰個男仔喺英國咧，佢食咗太多嘅
安非他命之後咧，令到佢身體好放鬆，佢棘親跌咗落個水槽，因為佢哋住嗰個地方係好多嗰啲小流，跟住就浸死咗啦。佢係浸死嘅，佢起唔到身，因為佢食太多，令到佢好放鬆。因為通常食咗你就會坐喺度啊，唔係點喐，你唔會撚去做運動咁樣噶嘛。所以佢行翻屋企嘅路上，佢棘親，佢跌咗落水，佢起都起唔到身，佢就係咁樣，佢係浸死而唔係 OD 死嘅咯。咁所以係啊，即係要你喺食一個毒品嘅時候，你一定要知佢係對你身體做緊啲乜嘢。即係我哋好似 sell 緊你，真係唔好食毒品，好似我哋去禁毒天地咁樣。係啊，我哋成日都係禁毒天地。我哋係。但係除咗呢啲咁嘅身體危害咧，即係我好似好講經咁，但係話俾你聽係要坐監嘅，係要罰錢嘅。屌，啲人都唔撚驚聽呢啲。整咧呢樣嘢咧，最高係可以罰500萬，同埋終身監禁。佢哋一定唔係驚呢樣，但係你問我話俾你知，你驚死，你千祈唔好食咯。你諗下，你過下馬路，突然間好撚下，你過馬路，你根本行唔到嘅時候，撞嗰個就係你咯。同埋你俾人周到你未死嘅時候咧，你食同拎住咧，分散屌你撞撚完你之後，你唔死得，你全同埋話俾大家知咧，呢段時間差佬係 check 得好嚴噶，即係而家未禁啊嘛，但係佢想禁啊嘛，所以你喺條街度有啲人呢樣嘢已經係犯法噶啦，係電子煙未禁啫，電子煙未禁，但係 I mean 太空遊佢哋因為想即係佢想捉啊，所以有人喺條街度捉電子煙，佢都會周你睇下你入邊係。同埋好似有個試紙咁樣咧，去 test 你究竟係咪有反應咯，對嗰個嘅罰則。所以就係你有都會罰7年咯，坐監。同埋罰100萬，同埋 in general 就係冇用呢個方式去令自己要好好放低，你要好好放低，你有好多個選擇。係啊，呢樣嘢咧，請你好好放低。前排咧都要請教嗰個陳主任，因為我自己都情緒或者心理壓力好大。咁除咗聽我哋請你好好放低之外咧，我哋仲有啲咩可以做咧？嗱，真心係一個。其實咧。你有啲人咧好 obsess 會去食煙或者去吸一啲嘢，其實就係要呼吸咯。有好多人係唔記得咗呼吸，呼吸係第一樣嘢幫你，無論你好撚嬲，你好撚眼瞓，你好撚嘈，你呼吸啊，你呼吸幾下，我當你做1分鐘嘅呼吸，其實你已經可以轉換你嘅情緒，轉換你嗰刻諗緊嘅嘢咯。我哋近排咧咪玩緊一個 self care 嘅 app 嘅，咁佢叫 Finch 啦。我覺得佢有一樣好好嘅嘢，就係佢個 app 入面有一個 first aid kit 嘅。你入呢個 first aid kit 嘅時候咧，佢會講有唔同嘅 breathing， 當然你可以寫低你好啦，或者佢可以俾一啲嘢去 distract 你，亦都有個 breathing exercise 好好㗎。佢有4個唔同嘅，一就係你 panic 緊啦，你要 breathe 啦，或者你好攰，點解我而家好撚眼瞓，我想多啲 energy， 你亦都可以做 breathing exercise。佢就係好多吸呼，或者你話我而家瞓唔到覺，佢又有 breathing exercise。其實原來呼吸對你嘅身體影響都幾大嘅，即係唔同方式嘅呼吸導致唔同嘅效果。你係會嗨嗨地，因為你好多氧氣。但係如果你吸之後 hold 又呼嘅時候，其實佢係放鬆緊你嘅身體。呼吸係會令到你嗨嘅，唔使錢㗎，唔使錢嘅呼吸。係啊，唔傷身啊，呼吸亦都。喂，但係呢個 app 好想推介俾大家。如果大家有聽過一個學語言嘅 app 叫 Duolingo 咧，呢一個 app 就係一個 self care， 即係好似嗰個咁嘅 app， 但係就係俾大家去培養一啲生活習慣，令到自己唔同方面都有啲目標啦。咁其實入到去咧就係有隻公仔，咁嗰隻公仔咧就係你啦。你係養自己嘅寵物咯？呢個係中間呢隻係我嚟嘅，側邊樹呢啲就係我啲朋友，即係譬如呢就係 Canis， 呢個係真係 Canis 隻公仔啦，佢好似 Canis 啊。咁同埋呢個 app 咧一開波嘅時候咧會有隻動物仔陪你嘅，呢隻動物仔咧可以轉嘅，咁但係我係可以 send 一隻動物俾你，然後你就可以用呢隻動物仔去陪你嗰隻鴨仔去長大。咁你俾啲譬如你呢度可以放佢出去行啦，然後問佢啊你今日見到啲咩啊？其實 in a way 你可以諗佢係成人版嘅 Tamagotchi 咯。咁但係呢啲 goals 咧就我自己 set 俾自己，譬如我今日有22個 goals 啦，例如有拉下筋啦，拉筋咧我就係同 Sumi 一齊去做嘅。咁跟住呢個呼吸啦，即係譬如我啱啱吸咗3下啦，咁我就剔咗佢，咁呢一度就會幫我加啲嘢，又加啲鑽石啊，咁嗰啲鑽石可以換一啲衫褲鞋襪啊，錢嚟嘅喺個 app 入邊嘅。你會唔會自己呃自己嘅？我唔會自己呃自己，因為冇意思。或者你使咪呃就佢唔會俾啲讚你或者彈你。點解你唔派你嘅寵物過嚟叫我一齊玩嘅？可以啊，我而家介紹呢個 app 俾大家。要玩啊，同埋我想講佢有一樣嘢係好，因為好多人咧，包括身邊好多人都會，我而家咧我要改變我嘅生活習慣，佢會由0至100嘅，可能由我突然間啦，我咁講啦，我要戒煙，
好，我由今日開始，我日不停唔食，然後到你突然間有一日唔小心食咗嘅時候就會爆炸。咁所以佢入面嘅goal係好好嘅，有冇？我今日落咗床。我今日有刷牙，我今日有洗面，我今日今日有冇一件，同埋佢嘅嘢，我自己咧，我唔知住人嘅高係咩啦，我嘅高好多都係同自己對自己嘅睇法有關嘅，譬如係今日有冇接受自己做錯一樣唔啱嘅嘢啦，有冇讚自己啊？係啊，有冇讚自己？今日有冇好似你會讚朋友咁樣讚自己？因為自己對自己係 harsh 嘅，咁平時你會點樣讚個朋友啊？好啊，你今日就用呢個方法去讚自己。同埋個 app 入邊係有唔同嘅位俾你去 set goals 嘅，即係譬如 nutrition， 我食嘢差嘅，我會喺呢度 set 7個 goal 俾自己啦。movement 有冇出街，有冇出去，瞓得好唔好啊？productivity 即係你有冇效率，佢吸塵你都可以 set。逢星期日呢個 app 會係我要吸塵嘅。對我嚟講勁有用，好有用啊！換床單 gratitude 就係所以話係大人嘅 Tamagotchi， 我就係 gratitude 就係你對身邊嘅人有冇感恩之心啦、calm 啦，有冇啲呼吸嘅可以幫自己 self kindness， 啱啱 Candice 講嘅，對自己係咪友善啦？我係好撚全部 focus self kindness。我哋呢個月呢2個月係一個身體或者身心靈都要改變嘅一個日子，因為近排咧我都有個計劃噶嘛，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咧？就係同我哋嘅 Jane 我嘅師傅去一齊去操練。Jane 係男朋友，你收皮。我都真係好中意。Jane 係阿妹嘅男朋友，因為我真係覺得太體貼同埋好 caring 嘅一個人。我喺自己過程當中咧，我真係唔想做運動。喂，講真啦，如果做運動就唔會肥啦。咁我覺得係有少少改變。哈利瘦咗，哈利瘦咗，同埋哈利而家有波啊！你睇摸下。佢黐成嗰啲人摸佢個波咯。喂，你冇今日摸下我個波，有冇覺得又大咗？同埋我覺得精神狀態好好多。你可以講開始咗幾耐啊？其實咧，開始咗差唔多1個月㗎啦。係啊，淨係跟阿張跟咗1個月。咁佢會嚟緊跟多2個月。係啦，咁但係其實你話我係咪即係同佢去一齊合作去做，即係操練好多咧，唔多次數嘅。但係其實佢係由外內都要規管我咯。即係食咩啊？每日要 send 啲咩俾佢啊？咁我想問呢個21日養成一個習慣有冇做到？你覺得可唔可以？係咪咁容易 apply 到？講真咧，其實係做到嘅。我想 list 幾個好大嘅轉變俾大家睇先，就係第一樣嘢，我飲水我諗多咗，即係我以前都飲得多，但係多咗。呢個係哈利個新水樽。係啦，佢係2隻企鵝嚟嘅，係有新水樽。因為我就係想自己飲多啲水啦，同埋我以前咪話成日瞓覺好差嘅，但係我提自己。喂，原來其實瞓覺唔係咁困難。喂，呢個 app 會有機會幫到你添啊！佢可以有個時間提你，要 wind down 啦，差唔多到你瞓覺。同埋呢個 Tamagotchi係幾好，因為你啲 goals 你可以 set buddies 嘅，即係譬如我同我老公咧，係我同我老公咧就係 stretch，因為我同佢都會成日坐喺電腦面前做嘢，跟住做完之後坐喺梳化睇電視，所以好少喐。咁所以我都會同佢 set 一個 goal，係可能我哋今日至少要拉一下筋，即係我同 Candice 都有㗎。我同你係我哋兩個每一日都要讚身邊一個人咁樣 show gratitude 咁啊。今日讚咗邊個？未啊，未剔啊。跟住你哋咪讚咗我咯。係啊，可以剔啦。跟住我同我哋另一個 friend 就係想瞓覺之前唔可以撳電話，即係好多呢啲嘢。但係佢個goal唔係會難到啊，係咪完全冇撳過？即係佢只係話你有冇 limit 到啊咁。可能我俾你用少咗5分鐘。conscious 地去限制自己或者改善自己。係，但係你會成為一個習慣，你每日你都要 tick 呢個 box 嘅時候，慢慢你就會諗，係今日有冇，今日有冇？但係佢個方法係唔 harsh 嘅，即係同埋個 app 有啲公仔咁樣會令到你，即係佢 gamify咗呢一件事，令到你會容易接受啲嘅呢一樣嘢，因為佢會有 strike 係啦，即係佢會你一登入就有分數啊，你連續幾多日會斷咗，係啊，咁你就我冇斷過咯。Snapchat 儲貨咁，係就係啦 ，exactly 同一個 exactly 咪習慣咯，係啊。喂，我自己一開始咪就係好似好抗拒㗎，會成日唔記得咗自己減緊肥或者要控制體重啦。係啊。但係而家去到我下意識已經第一樣嘢，我諗嘅方向已經係食嘅嘢，你即刻諗，唔好啦，呢個好油啊咁啊。每日我淨係會食一個即係飯團啦，即係佢俾我嘅指引啦。食牛肉啦、鯪魚球嘅麵啦、米粉啦。其實我想講哈利你係健康咗，因為點解咧？哈利以前食嘢咧，我同你去茶記食嘢，你係食個面頭嗰10%，跟住就話我飽啦。
但係其實係唔可以咯。咁所以當你食緊嘢，你知道我今日食晒成個面啊，但係啊，但係我之前都係好似哈利咁樣。你跟咗阿妹個 program 之後，你都食嘢好咗，我完成咗啦，60日你一日食咗3餐啊，係啊嗰陣時係啊都我可以食，但係如果我晏起身就2餐咯。係啦。但係都覺得係健康咗嘅，同埋我有意識地放一啲好啲嘅入口，因為以前咧我食飯我一定係扒飯先。同埋最癲係咧，你以前咧，因為你喺度諗，唉算啦，好似好多嘢都好唔記得，我唔食啦。但係因為你 join 咗個 program，你冇得唔食，你一定要食。佢因為有人 mon 住你3餐食乜嘢，所以你唔可以話我冇啊，今日唔知食乜好，所以冇食。我中間偷懶咗啊，因為我去咗澳洲旅行啦。算啦，去旅行我覺得唔計啊，去旅行好難開心都係健康嘅，係啊，開心係重但要。開心都係我係健康喺過程當中咧，即係我都可能我啲屋企人咧喺度飲好多其他嘅古靈精怪嘢，我係強調我一定要飲水嘅，即係呢樣嘢我係有堅守到嘅。阿 Jan 我冇對你唔住，我又有做喐噶，但我唔敢 send 俾你睇，我覺得好似你覺得我背叛咗你咁啊。唔會㗎，我覺得阿 Jan 係唔會有冇任何 negative 嘅可以 cross 佢個腦袋。應該已經覺得唉好安慰㗎啦。暫時未接受到批同埋大鬥。家如果真係有諗想揾 PT 或者想即係重拾下健康嘅話，記得揾阿 Jan，男嘅可以揾阿 Jan，女嘅可以揾阿妹。我話俾你聽，佢嘅鼓勵係大到咧，即係我初頭嗰陣時好廢嘅，跟住咧我會覺得哇，阿 Jan 都係一個溫柔嘅男人嚟，好溫柔 ，good job，哇！原來我做到喎，佢會體諒我。你有冇越嚟越愛阿 Jan？有啦，肯定3個月之後最開心㗎啦，唔講啦3個月之後見唔到我，驚佢唔開心係啊唔慣啊嘛係啊唔。係，但係好多謝有大家嘅出現嘅，即係我覺得係唔同嘅陪伴都好緊要。即係所以我都希望，即係我哋嘅聽眾啦，或者我哋都係一個身邊嘅人陪伴嘅方式嚟㗎。係啊，可以俾我哋陪伴到我哋你咯。到現時為止已經出咗40幾集㗎，你冇嘢做，聽翻40幾集㗎啦係啊，聽翻係啊，出咗轉頭咯45集啦。係即係睇我哋有冇進步啦，睇我哋有冇可以同你有連結啦。你有冇同我哋 friend 咗啦？係，所以真係要好似我哋之前咁樣留咗個問題俾你哋，喂，講低你嘅故事，有乜嘢都係啊，好或者你唔開心都可以同我哋分享，我哋氹翻你都得㗎。你放心，我哋會化你身邊名㗎有啲僆仔食太空油咧，督佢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咁都得㗎。我會化名嘅係啊，係啊，我哋會化名㗎。係啊，好啦，咁多位 download Finch 啊，玩下，同埋要檢點下自己啦，係啊唔好咁放肆啊！係啊人哋食唔代表你要食噶。唔好撚食啊，啊，好啦，激死！向毒品說不啊！好啦，再見。拜。中意我哋嘅片記得 comment、like、share、subscribe。同埋最緊要記得撳埋隔離個啷啷啊，有新片呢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 Spotify 同 Apple Podcast 都有得聽啦。